復活節假期啊，超市咧好多嘢都係半價。呢個羊腿半價啦，牛肉半價，啲三文魚都係半價。呢個牛肉咧半價3磅8啊，成 pack 就呢個羊肉咧半價，成 kilo 都係6磅幾。另外呢條魚仲平，呢條挪威嘅三文魚。半價之後佢都仲有半價，呢度係2公斤幾，依家咧就係6磅4毫1啊！呢條即係為60幾蚊港紙，2 kilo 有多啊！呢條三文魚。呢條咧就係我啱啱喺超市買翻嚟嘅2.135 kilo 啊，咁我買咗6磅4嘅，我就準備劏咗佢，部分咧擺翻入冰格，部分咧做一個咧檸檬三文魚，好大條，成張台咁大。咁呢條魚咧，我部分咧就會擺急凍冰格，所以咧就唔好洗佢先。我哋抹一抹乾嗰啲水先。呢個三文魚骨咧，留翻去聽日滾湯。俾少少鹽落去先，
咁擺喺雪櫃咧2至3日內食完佢。如果我擺冰格咧，我會1個禮拜內食完佢。呢個三文魚骨腩咧都有1大碟，聽日咧滾湯都非常之濃郁。呢嚿魚咧我就洗乾淨。唔食皮咧，可以起咗個皮佢出嚟。擺啲檸檬啦。呢個係rosemary， 咁呢個咧俾少少鹽，少少黑椒。俾少少橄欖油，再喺上面擺啲檸檬啦。rosemary， 我咧就200度氣炸佢15分鐘。如果冇包錫紙咧，氣炸12分鐘就得㗎啦。你哋因應返自己嘅氣炸鍋火力或者係焗爐個火力咧而決定啦。